日我哋嚟咧呢一個嘅 Tomica 嘅車嘅展覽啊，咁咧就係位於屯門市中心嘅，佢會去到咧1月頭。咁啊，我哋首先咧喺高處睇翻有啲咩睇先。哇！喺咁高嘅地方睇落去咧，都已經有好多打卡位。我個仔咧睇到流晒口水。咁首先有 Jimmy 呢一架車啦，佢係玩具模型車，但係做咗真實嘅比例喎。係啦，咁跟住佢哋嗰個Tomica 嗰個嘅玩具車嘅車盒組成嘅聖誕樹啦，仲有得俾小朋友去買飛咧去玩車嘅。係啦，咁呢 part 咧我冇去研究，因為太多人同埋我都趕時間嘅。咁小朋友都好心急啦，即係都想快啲去落去睇嘅。咁啊跟住哇，好大個模型啊！我睇到佢眼金金，睇下。咁我哋事不宜遲咧，落去啦。你睇到咧都會有機場景啊，火車景啊，有啲鐵路景啊，咁嘅。哇，好開心啊！你睇下幾大型，嗱呢一個鐵路啦，真係 show 咗好多佢哋嘅品牌嘅玩具出嚟，吸引好多細路仔去睇啊！嗱，你一見到真身啦，見到啦 Jimmy， 咁我就會影得 detail 少少啦，係啦，咁小朋友都好心急啊，猛催我，咁睇。我梗係唔會放過呢個機會，慢慢影佢個 detail 位啦。我小朋友可以喺嗰度跑跑跳跳，係啦，有呢啲嘅布景板可以影，發達咯！咁多玩具盒，呢啲都係我哋玩開嘅車。好開心啊！仲有呢一個打卡位啊，咁佢講小心梯級㗎，咁所以都可以俾佢哋入去玩嘅，同埋影相。我覺得好似 Roblox 嗰啲車仔。咁咧，我咧都會擺翻佢嘅海報啦，你可以慢慢睇翻佢嗰個即係嗰啲內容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嘅 like and subscribe 係我哋拍片嘅動力。